非常之感謝中心長生學令我叫我上嚟分享啦。咁其實我分咗好短嘅啫。我學完第一堂之後咧，我就翻咗屋企咧。因為我老公咧個手咧就扭親，咁我就話不如我幫你醫下啦。咁我就揸住佢隻手叫佢放空啦，咁我自己又放空啦。咁佢好容易就瞓着咗喎。咁我放着咗咧，我就放埋個手喺個 C7位嗰度。咁佢就一覺瞓到大天光，即係我都瞓着埋，我都唔知道甩手冇甩手啦。咁第二朝咧，咁我就問佢啦，我話點啊？你隻手有冇好啲啊？佢就話我唔知咩原因，反正我又唔知關唔關你事，咁又好似係好啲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呢樣嘢真係好可以幫到人咯。我唔知你哋有冇咁嘅感覺，就係、你學咗之後咧，你周圍見到啲人，你都好想幫佢。即係如果佢有時間，我都想話，不如我幫你啊，我幫你過啲臨。即係我好希望我所有嘅識得我嘅朋友啦，同我啲親戚啦，都健康啦。咁我哋都好有福氣，可以學到長生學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同我一樣，即係有咁嘅感覺，想將呢樣嘢帶俾身邊所有嘅人啦。多謝晒。